嗰啲婚姻出問題未信耶穌嘅人咧，佢哋好容易走入去我哋嘅教會裏邊。但係點解我哋一班喺教會裏邊失婚嘅弟兄姊妹，或者遇到婚姻問題嘅弟兄姊妹，反而佢哋走得最快？放眼世界，洞悉時代，聚焦探索宣教實踐，觀看上帝普世作為，回應福音整全使命。歡迎收聽由世界華福中心製作的使命門徒 Podcast。我哋大家咧都知道，其實離婚咧係而家一個非常非常普遍嘅現象，有接近一半嘅離異，無論喺好多嘅國家啦。咁但係咧，我哋發覺咧喺教會裏面咧，其實我哋好少去面對離婚離異家庭，唔好講話牧養啦。咁今日咧，我哋非常非常嘅高興請到咧風雨同路人嘅創辦人馮小確姑娘 Isamonia 同我哋傾一傾呢個離異家庭啦，特別喺教會方面點樣嚟嘅能夠可以同佢哋同行同埋牧養，以至到咧佢哋唔會淨係喺個破碎裏面同埋咧，我諗更加重要係福音點可以係嚟到更新佢哋。好啊，不如咧我都想問一問阿馮姑娘，其實咧你嘅可唔可以介紹一下你自己本身一啲嘅背景啦，同埋咧你點解會特別係有呢個嘅 ministry 啊，風雨同路人係嚟到關心呢啲嘅離異家庭咧？其實我都只不過係一個普通人啫。咁係啦，即係我諗當初只係因為上帝俾我見到兩位細路女啦，一個10歲，兩個都係10歲半啦，一個即係媽媽自殺，佢要解佢落嚟啦。另外一個就係佢俾人強姦咁樣，係啦。咁我諗除咗呢兩個細路女，其實仲有好多其他嘅事情發生緊，即係嗰啲嘅細路女因為父母離異嘅時候所發生嘅一啲可能被 isolate、被即係俾人打等等。咁所以即係求問上帝，我哋可以為佢做啲乜嘢嘅時候，咁神就俾咗一個異象我哋啦，就開始咗而家風雨同路人呢個事工咁樣，係啦。咁之前其實都真係一個普通人，即係做過 airline，做過院牧，係啦，喺醫院同一啲喺病困裏邊嘅人去同行。咁所以同而家做緊嘅嘢其實又真係好唔同嘅。不過都感恩，即係我諗嗰啲嘅經驗其實都係塑造緊我進入呢一個 ministry 嘅一啲前傳啦，咁樣係啦。所以你自己本身嘅訓練都係響神學啦、輔導啦、係治療師方面嘅，因為你頭先都提過你有院牧啊，你其實都係喺牧養方面好有負擔咁樣。但係就頭先你話見到呢一個嘅情況係一個嘅 trigger，你就有一個咁嘅新嘅異象。不過咧，我覺得離婚咧就每個國家都有，但係華人教會咧，我哋都好有獨特嘅文化嘅。我哋可唔可以即係喺你嘅經驗裏面，同我哋比較具體講多少少一啲離異家庭喺教會佢哋可能會面對嘅問題，或者好多時甚至未必係夠膽真係去同自己教會裡面嘅牧者去分享。我都想特別講返即係華人教會嘅情況嘅。我諗喺特別喺外國西方社會嘅時候咧，佢哋做 divorce care 其實係做得好好，即係已經係好成熟，做得好好。咁但係喺華人社會，其實我哋都一樣面對住好多婚姻嘅衝擊啦。好多唔好話去到離婚，可能離婚之前其實都有幾廿年嘅時間。婚姻關係出咗好多嘅狀況，但係未必即係有機會俾我哋喺教會裏邊去睇。咁有一啲好啲嘅教會就係可能佢哋會都有一啲婚姻講座啊，都有啲夫婦小組啊。但係實實在在去提我哋婚姻，特別係遇到一啲好大嘅困難啊嘅時候，可能都未必真係有機會去講。咁所以去到離婚嗰一下就更加啦，即係
上帝所配合嘅人係唔可以分開噶嘛。咁嗯我哋再喺嗰個嘅教會裏教會個 setting 裏邊去講嘅時候咧，其實好似有啲不合聖統咁樣，係啦。咁所以我諗我哋嗰個tradition 就係真係好少去提。咁到出事嘅時候，通常我哋知道嘅時候，可能夫婦已經離咗婚啊，甚至咧佢哋已經離開咗教會，係。所以其實係過咗一啲黃金假日期，到發現嘅時候，其實已經係冇得挽救。咁呢個其實係好可惜嘅。可能我哋覺得家醜不可外傳，或者我哋嘅信仰框架框住咗我哋，覺得呢個係唔可以掂嘅題目。咁但係就忽略咗，其實當事人可能佢哋經歷緊一啲好多嘅難處啦，即係譬如有一啲我都有一對夫婦，可能先生已經婚外情咗8年嘅時間，係啦。咁但係即係頭嗰5年，太太話頂唔順啦，即係你一路帶住個小三翻嚟我哋屋企，仲要擺定一袋嘢喺度，你不可動咁樣，入邊全部都係一啲性感嘅內衣褲咁。咁求助嘅時候，個先生都的而且確佢願意悔改嘅。咁但係跟住兩個好翻啦，咁佢哋又即係其實喺有婚外情嘅嗰段時間賣咗層樓，因為先生炒股票窿咗，咁所以賣咗層樓。咁但係到即係婚姻復合嘅時候，復和嘅時候，佢哋就買翻一層樓。咁但係佢哋嗰層樓，因為即係some reason 啦，咁個先生其實係冇擺太太個名落去，係啦。咁所以太太只係出錢同埋裝修，即係出錢買樓同埋裝修。咁但係到所有嘢搞掂嘅時候，先生又再出軌。咁所以嗰個太太都嚟問我，即係咁我今次應唔應該再俾機會佢，可唔可以走？即係我諗呢啲係我哋成日都話要去挽救婚姻，咁但係挽救婚姻得嚟，我哋都要明白，其實有啲時候唔係我即係當事人唔想挽救，可能真係未必到佢去挽救，又或者有一啲更加誇張嘅，可能即係啱生完 BB， 先生就揾把刀含住佢，要佢同佢發生性關係。所以我諗呢啲唔係當事人想去挽救個婚姻，唔係當事人想離婚，冇人想離婚，不過就係咁樣去發生。所以我諗對我嚟講，即係其實如果我哋喺教會絕口不提呢啲嘢，或者當即係一禮就係教導你唔可以離婚，咁其實有好多背後嘅故事，我哋冇機會去梳理。變咗就算可以挽救，都未必挽救得到。咁你頭先都提到，其實可能教會咧對好多離異家庭都有好多嘅迷思或者誤解啦。特別好多會覺得喺神學咁聖經咁講噶嘛，即係個教導啊各方面，你可唔可以都同大家講講，其實呢啲嘅迷思同誤解點樣，其實變咗成為一個即係更大嘅問題啦。因為我哋都知聖經當然係咁講啦。但係我哋嗰個即係我哋都係蒙恩罪人啦。其實喺當中裡面，其實教會可以點樣係有一啲嘅改變，令到其實呢啲離異家庭頭先好似你咁講，其實佢哋最困難嘅嘢，佢反而唔可以喺教會裡面分享。你可唔可以即係都講講，其實點解教會有咁多呢啲嘅迷思同埋誤解，同埋通常佢哋係點樣嘅咧？其實教牧同工好好嘅，教牧同工其實係好，或者好多嘅弟兄姊妹佢哋好去嚴守信仰俾我哋一啲嘅真理教導咁樣。但係我覺得有時候係一啲我哋會將信仰變咗做一個好似一個 formula，即係容許我咁講，好似一個 formula。好啦，即係你嚟到。因為當事人要離婚啊嘛，咁所以教會自不然就係去喺聖經裏邊抽取係唔可以離婚嘅，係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冇乜俾時間真係去體會婚姻
係啲乜，即係或者應該話我哋冇俾時間去了解多少少，其實當事人經歷緊啲乜嘢。係啦，我哋就好快，又或者咁講啦，其實我哋唔係好識得 handle 弟兄姊妹面對婚姻問題嘅時候，我哋應該點樣去回應，點樣去處理，點樣去陪伴，點樣去同行。咁所以我哋好快就抽取咗聖經裏邊教唔可以分開，但係忘記咗其實耶穌都係有血有肉嘅。耶穌都係喺客西馬尼園見到啲門徒唔能夠同佢一齊警醒片刻嘅時候咧，佢就即係可能都講就係點解你哋唔能夠警醒片時啊，或者我憂傷至死啊？其實呢部分都係耶穌即係好真實我哋嘅信仰部分。又或者喺以馬忤斯當門徒即係喺個憂傷裏邊嘅時候，可能耶穌都係即係。佢唔係第一時間，喂，你哋兩個點解咁少信啊？即係你哋點解點樣？耶穌係聽咗佢哋先，係啦，了解咗佢哋先，甚至咧陪佢哋一齊去擘餅食飯啊咁樣。咁其實嗰個係一個好漫長嘅過程。咁但係我哋好多時候一聽到離婚，我哋第一時間我哋覺得即係唔符合聖經嘛，咁我哋咪教咯，你唔應該咁做咯，做乜你唔聽咧？而忘記咗，其實耶穌都有好人性嗰部分，耶穌都會有，上帝都會有即係情感。當我哋犯罪嘅時候，都會有情感。第二就係好多時候，我覺得係我哋好容易一竹篙打一船人，即係我哋好容易覺得你離婚，咁梗係你哋兩個有問題啦，而忘記咗其實喺個婚姻關係裏邊係互動嘅，係啦，咁其實嗰個婚姻問題邊個都會有問題，咁但係咧出事嘅時候，譬如當我同我先生如果有問題，我用咗婚外情嘅方法去處理我哋嘅問題，咁又或者我用家暴嘅方法去處理我哋嘅婚姻問題嘅時候，又或者我一走了之處理我哋嘅婚姻問題嘅時候，咁其實我呢個係一定係我錯㗎啦。係啦，咁但係好多時候我哋教牧同工或者弟兄姊妹，我哋睇嘅就係兩個都有問題咯，所以兩個都有悔改咯。我都聽過有一啲人會講就係你先生出軌啊，咁不如你即係你梗係平時咧即係冇去滿足佢行房嘅嘢啦，咁不如你着啲 sexy 啲嘅衫撩下你先生，令到佢覺得有翻興趣同你有行房呢樣嘢，咁於是乎即係好快，即係其實你係令到嗰個女士太太會覺得好 disgusting，即係哇我點樣可以同一個咁污糟邋遢嘅男人再有翻性行為，甚至咧可能佢着完嗰啲好 sexy 嘅衫喺先生面前被先生拒絕嘅時候，佢更加會好多 shame 啊，好多覺得自己唔好啊，即係好多呢啲問題其實係引申落嚟，令到其實嗰個夫婦嘅問題可能變得更加複雜，又或者即係喺呢啲嘅迷思嘅裏邊，可能即係我哋唔能夠變得我哋唔能夠適切去幫助嗰對夫婦咯。即係你都講得好啱啦。其實即係我哋每一個人都係蒙恩嘅罪人，唔係淨係嗰對夫婦。其實我哋教會裏面都係我哋每日都要即係記得我哋蒙恩嘅罪人。所以咧，其實我覺得當然我哋唔希望見到有離異，但係其實離異亦都係人生嘅一部分。即係好似我哋都唔想病㗎，係咪啊？理論上我哋個個都希望有強壯嘅身體。但係有啲病就真係未必醫得好，係 at least 喺 this part of the earth 喺呢個嘅現實裏面，因為我哋都係 already but not yet 嚇。咁所以其實你頭先都講到，其實即係如果我哋當離婚係一個問題，其實當佢哋提出離婚嘅時候，係個問題已經去到個裂咧，已經係好深。咁譬如我哋都知啦，即係最好梗係病向淺中醫啦，即係我哋未去到咁深嘅時候，咁頭先你講過，其實如果係咁喺教會嚟講，預防勝於治療嘅話，你覺得教會向呢啲方面可以點做咧？我覺得可以，即係其實早少少去，又或者咁講啦，即係我諗我哋
真係要早少少去做一啲嘢，去俾我哋有機會去大家公開分內事，係啦。好多時候其實我哋係冇機會喺教會裏邊去講，又或者咧我哋有人講咗，但係我哋唔識點樣去承載，點樣去陪伴，點樣去回應，咁就變咗咧，我講完出嚟。跟住可能有啲弟兄姊妹，呢個真實過我哋嘅，即係有一個姊妹佢返教會啦，因為先生婚外情，咁佢喺小組度分享先生婚外情啊，自己好慘啊，咁喊到苦啲成咧，咁即係當中有一個嘅姊妹回應佢咧，就係，喂，我嚟聚小組聚會，我冇諗住去聽你哭哭啼啼嘅喎。即係又或者有一啲人可能佢你知道夫婦出問題嘅時候，其實可能好多爭吵啊，或者好多冷戰啊。咁喺呢啲冷戰嘅過程當中，可能即係令到個小朋友都受咗好多嘅情緒。咁呢啲嘅情緒其實可能佢返到教會裏邊，返到學校裏邊，佢會反映出嚟，從佢一啲行為上邊去反映佢嘅即係嗰個問題。咁但係可能教會一啲嘅弟兄姊妹對呢樣嘢佢哋唔係好理解嘅時候咧，咁佢哋咪會覺得，媽媽，我覺得你個仔咧真係有好多嘅問題，其實係好影響緊弟兄其他嘅小朋友。你不如咧帶佢去睇一啲精神科醫生，食咗藥安頓咗，你先至好帶佢翻嚟。咁即係其實當事人就會好無助啊。即係佢自己都未必有空間去處理到自己嘅情緒，亦都未必有空間去幫助個小朋友，所以個小朋友先會出問題啊嘛。我哋用嘅唔係去關心，去理解，去陪伴，而係覺得你而家騷擾緊其他人啦，咁所以你就唔好再翻嚟教會啦。咁我諗係嗰種嘅 rejection 係啦，即係令到當事人覺得教會幫唔到佢，或者教會甚至係傷害緊佢。咁亦都有一啲咧，可能譬如我哋喺教會知道有人離婚，咁佢可能請佢聖餐啦，請佢侍奉啦，咁呢個理解嘅。但係個問題係你即係好似幼稚園小朋友做錯嘢，咁老師通常都會 time out 嘅，time out 係正常嘅，OK？咁但係 time out 完，或者喺個 time out 過程，個小朋友有冇機會去理解其實佢做錯咗啲乜嘢？有冇嘢可以安撫翻佢情緒，或者教翻佢？但係好多時候就未必有咯，係啦。又或者咧，即係 time out 咗之後就 time out 咗。咁嚟到我哋呢度嘅時候咧，咁我通常都會問你咁耐冇翻教會，你而家即係或者你覺得神點樣去睇你啊？咁可能佢就係答我覺得神唔要我咯，係啦。咁我問佢點解，佢就話因為我被教會停咗聖餐之後，跟住成件事就冇咗下文，即係其實係冇人 time out 咗佢，但係冇人去帶翻佢翻去羊圈裏邊。咁所以呢一個係好唔即係我覺得好唔理想嘅狀態，同時間亦都真係幫唔到當事人。咁所以翻轉頭，你頭先嗰個問題，教會可以做啲乜嘢？即係我哋能唔能夠喺教會裏邊去做多？即係第一，我諗我哋自己教牧同工同埋弟兄姊妹，其實要對婚姻問題，或者要對婚姻呢件事有多少少了解啦。要知道。其實唔一定係離婚嘅，可能佢係 cancer，可能佢有其他嘅問題。即係我哋對呢啲喺困苦裏邊嘅人，我哋可以點樣去回應，點樣去陪伴，點樣去同行。另外就係到真係事發生嘅時候，其實真係教會要知道點樣去關心陪伴呢啲嘅家庭，因為可能佢哋喺2-3個禮拜見完你2-3次之後，佢哋就冇事啦，即係研究都講，其實需要4年或者更加長，分定一半嘅時間先可以走翻出嚟。咁所以嗰啲時間裏邊，其實我哋係好需要教會裏邊有一個類似團隊咁嘅人，即係一個團隊去陪住佢。中間亦都可能會 get involved 出邊一啲 professional 嘅一啲嘅或者一啲社會資源嚟到幫呢一啲嘅家庭，譬如
可能冇錢，可能需要居住嘅環境，或者需要一啲 shelter，需要一啲 medication。咁呢啲就我哋需要轉介，但係你唔係轉介咗掟咗出去，你又唔俾佢，而係你都要將佢，即係你一路陪住佢。只不過咧，佢去可能即係佢哋都需要一啲更加針對性嘅一啲服務，同步進行咁樣。其實你頭先講下咧，即係我都覺得其實可能係華人教會一啲比較好深層次嘅文化問題。嗱，即係譬如你話啊，我哋即係當然有嗰個文化係幫助窮人啊、社會關懷啊。你病咗，其實我諗教會有癌關啊等等，都好多呢啲咁嘅小組。但係離婚咧，始終咧，我覺得係一啲我哋比較神學啊、傳統嘅問題啊，即係好似頭先你所講啊，你真係好似犯咗罪喎，即係嗰個睇法係好唔同㗎。頭先你所講嗰種覺得佢哋錯咗啊，要停佢哋性產讀各方面，其實即係我睇翻，即係耶穌都會講，其實如果你唔係有病，你都唔需要嚟啦嚇。即係好多時我哋就覺得教會咧，啊你唔係整整齊齊，你唔好行入嚟，行到入嚟咧，我哋就希望大家整整齊齊嘅。咁其實呢個正正我覺得唔係教會咯，因為可能係一個 country club 咁啊，係啊，你整整齊齊，你唔屬於我哋嘅唔好去嚟。但係其實我諗教會其實正正就係一啲可能好 broken 嘅人、好失喪嘅人，佢點樣喺嗰度揾翻係去遇見耶穌，透過與人同行去遇見耶穌。咁所以咧，你頭先都講到我諗個問題就係佢哋根本唔能夠覺得自己可以好開放去分享自己嘅婚姻問題。可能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嘅 root cause 咯，因為我都明白嘅，有啲人覺得啊喺頭先你所講，我唔 prepare 聽到你哭哭啼啼嘅喎，呢個一類啦。另外一類就係好擔心，其實始終都係一樣好私隱嘅嘢嚟嘅婚姻，係咪？因為可能大家啊，你老公又喺度噶嘛，即係你老婆又喺度噶嘛。其實講咗嘅時候咧，好多時覺得未必。可能好多人會以代禱之名將你一啲即係好私隱嘅事傳出去，所以可能其實好似你咁講，其實真係如果當佢哋婚姻有事嘅時候，嗰個埋身牧養可能都係一個好小群嘅，未必係即係一組人啊咁樣，同埋佢哋都要覺得好 comfortable 先可以 share 到咯嚇。其實教會有時候咧有一啲我啱啱抄翻出嚟。即係我係 AI 揾到呢個 terms，我覺得都幾好，就係假性親密。咁咧就其實我哋入到教會裏邊，我哋見到好多嘅夫婦係好恩愛，包裝得好恩愛，即係彷彿咧喺嗰度咧就係一間高尚嘅餐廳，所以咧你必須着得好華麗，甚至晚禮服。我唔知你有冇搭過 cruise 啦，即係嗰啲 cruise 咪有一啲嘅食飯嘅地方係必須你要着住晚禮服入去，你唔着咧就好似唔入得嗰隻。咁我諗有時候我哋喺我諗教會唔係刻意去製造呢啲嘢，但係我哋不經不覺，我哋會將我哋嘅弟兄姊妹塑造成一個我哋好幸福美滿，係啦，即係嘅環境或者嗰個氛圍。咁所以咧，所有經歷緊嗰啲嘅婚姻問題嘅夫婦咧，其實你係即係你唔正常啊，係啦。我記得我上次去加拿大分享嘅時候，有一個太太咧，其實佢係其實嗰個聚會我哋即係因為係我好嘅講座啦，咁所以我哋都喺聚會之後都有講離婚問題。咁個太太就應該係離咗婚，咁佢就係講翻佢嘅離婚，咁但係講得幾句咧，佢就即刻停，佢話我都係唔講啦，因為其實大家都應該關係好好喎，我呢啲咧好似即係不合體統咁上下嘅嘢啦，係啦，咁所以我唔即係有時候，我覺得呢個係我哋頭先你講嗰個 root cause 嘅時候，我覺得呢個都係，即係其實我諗我哋要反思下，係咪我哋嘅信仰只可以，我唔知同成功神學有冇關係啦，咁但係係咪有時候我哋咧刻意地去塑造咗一樣嘢，就係總之我信咗耶穌，我咧就會萬事亨通啦。
我咧就會夫婦一定關係恩愛啦。仔女咧就一定係聽教聽話啦。我咧就遇到苦難咧，我就會百毒不侵啦。其實唔係咁樣咯，即係特別我記得我喺醫院做嘅嗰段時間，即係有時候我發覺我睇翻轉頭就係教會好似我哋每一次咧為人祈禱嘅時候咧，嗰個人梗係一定得醫治嘅喎，即係哇阿邊個咧祈完禱之後咧，你終於出院啦，有醫治啦咁樣。咁但係喺醫院嘅時候，我發覺唔係咁樣嘅喎，即係原來嗰個臨死嘅，即係嗰個最後人生最後一程，佢係好多掙扎，有時好啲，有時壞啲，有時佢嘅信心我好依靠神，有時咧佢會覺得上帝唔理我啦，即係其實我哋缺乏咗呢一個好似耶穌喺客西馬尼園嗰種好真實嘅掙扎，係啦，即係我哋只係一味咧，只可以講我哋一啲好嘢，令到有啲時候嗰啲夫婦咧，就算有衰嘢嘅時候咧，佢都或者佢有啲失敗脆弱嘅例子，佢唔敢去講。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好得意嘅現象咧，就係嗰啲婚姻出問題未信耶穌嘅人咧，佢哋好容易走入去我哋嘅教會裏邊。OK 求助。咁嗰啲嘅教牧同工見到呢啲人嗱，佢通常兩個處理，一係咧就俾佢喺後門走，一係咧就係好關心呢啲人。咁於是乎咧，呢啲嘅呢啲就算單親都好啦，佢最後都係好即係企翻起身啊，咁啊好鼓舞啦嚇，或者甚至復婚咁更加鼓舞啦。咁但係好奇妙嘅一樣嘢就係點解我哋一班喺教會裏邊失婚嘅弟兄姊妹，或者遇到婚姻問題嘅弟兄姊妹，反而佢哋走得最快。係啦，佢唔係好似我相信嗱，我相信其實佢哋唔係冇求助，不過佢哋就係最後就係離開。呢個係我覺得呢個位係值得我哋即係去思考，同埋我哋以前有位同工都講過一句説話，佢話其實牧者弟兄姊妹當一個夫婦佢哋要結婚嘅時候，我哋就會出席，我哋就會幫手去證婚。但係咧，當佢遇到離婚嘅時候咧，我哋就好似冇咁積極啦。我哋可能可能有啲牧者其實可能都會見弟兄姊妹嘅，但可能見幾次唔知點做，咁於是乎咧就各下就由得佢啦。咁所以其實又係翻轉頭就係、是、其實又係過咗一啲黃金時間可以幫手嘅。不過呢啲即係我需要反思咯，係啊。你頭先提過幾次黃金時間，可唔可以講得具體少少俾我哋了解下？嗱我諗黃金時間就係其實人有危機，其實就係一個黃金時間去介入，有危就有機嘛。咁所以對一對離婚嘅人，當佢哋 big bad news 話我哋要離婚啦，咁嗰個其實係我哋需要做嘢嘅時間。你無論係挽救婚姻啦，俾即係嘗試幫佢哋去復合啦，重建翻個婚姻啦，又或者你就算真係離唔到婚，你救靈魂。即係你救唔到個婚姻，但係你起碼要救靈魂，令到佢起碼安頓咗之後，佢有多啲 energy 或者正能量，係可以健康地去撫養個小朋友長大。咁其實你已經係幫緊佢。又或者再推前啲就係、是，其實我哋知道一個人去到離婚唔係即刻嘅，可能講緊係幾年、10幾年甚至20幾年嘅時間醞釀。其實呢啲時間佢結婚以後，特別小朋友出世之後咧，其實係好多嘅，佢哋遇到好多嘅衝擊，佢哋唔知道點做。咁當然即係有時候都係忙啦嚇。咁教牧同工其實我哋自己可能即係神學院嘅裝備未必夠啦，我哋自己對婚姻可能都唔係好理解啦。咁所以佢哋可能咧都即係一路都冇機會去介入喺呢啲位裏邊介入，或者知道應該點樣去用適合嘅方法去介入嘅時候咧，咁其實都係錯失晒一啲黃金機會可以去做一啲嘢。我形容咧，我哋機構做緊係3、4期嘅癌症。咁所以咧，你可以存活下來嘅機會咧，其實有嘅。不過相對真係好少。咁如果我哋能夠喺0至2期嘅時候就早少少發現咧，其實
即係就可以切割咗之後咧，就會冇事。我自己都係癌症即係康復者啦，我都係零期嘅時候發現，咁所以我而家咪唔需要再去處理任何嘢咯。咁所以我覺得即係教會如果能夠早少少去留意到呢啲所謂嘅黃金假日期嘅時候咧，佢又能夠做嘢嘅時候，其實就減少咗好多不必要嘅離婚啦，又或者就算離婚嘅時候都有機會可以挽救到，甚至即係最起碼最後要離婚嘅時候，嗰個太太或者嗰個即係嗰個被離婚嘅先生都可以即係相對健康地去過渡，然之後可以重整翻佢嘅信仰，佢嘅人生，等佢有多啲 energy 可以去照顧個小朋友咯。我覺得好重要嘅，即係正如你所講，其實好多3、4期癌症嘅存活機會唔大，對個婚姻嚟講，但係係咪就代表佢從此冇豐盛嘅人生咧？亦都唔代表，因為其實佢哋離開咗之後，其實we believe in resurrection 嚇，we believe in 復活。我喺教會我都認識有個姊妹啦，佢嗰個離婚都係好 tragic 嘅，佢係生咗第3個，啱啱懷孕嘅時候，先生同佢最好嘅朋友出軌，所以係生完第3個，非常傷，因為你冇咗先生，亦都冇咗啲你嘅好朋友。咁但係佢就我哋個個都覺得佢好慘啦。但係有睇到咧，喺當中其實神好大嘅恩典啦，佢自己亦都喺好多方面喺神裏面成長咧。佢而家就變咗喺我哋教會咧，係一個最能夠幫到面對緊離婚或者離咗婚嘅人。特別即係佢有佢自己一套嘅 philosophy，即係所以我又覺得當然3、4期癌症最後個婚姻冇得救啦。但係其實分開咗嘅人或者個家庭仍然可以喺基督裏面復活嘅。咁有時我哋最痛嘅地方，反而就係變咗我哋最能夠服侍嘅地方。咁所以我都好想問下，譬如真係最後離咗婚啦，你哋嗰個牧養又係點樣咧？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咧？嗱講少少我哋機構嘅一個免費同行服務啦。咁就係我哋陪佢行3年嘅，因為頭先講即係研究講4年或者婚齡嘅一半嘛。咁所以我哋係佢最 critical 嘅時間，佢好想企翻起身，咁我哋就會同佢同行3年。咁第1年就係講緊幫佢安頓危機啦，即係可能梳理佢嘅情緒啊，適應翻佢嘅改變啊咁樣，同埋咧俾佢知道可以點樣去陪個小朋友走過呢個時間係啦。咁第2個階段咧就係重建，因為咧佢哋其實係你想象就係離婚其實係好似一個海嘯臨到，即係將你所有嘅 belief 啊，將你所有嘅嘢咧，其實全部都推毀晒。咁所以成個人好似去到即係遍地都係，咁所以我哋要將佢重新建立翻，俾佢認識翻自己，重建翻自己嗰個自信啊、能力感啊，或者係一啲嘅即係一啲喺離婚裏邊覺得即係自己好多錯啊，即係我諗將嗰個婚姻失敗，將佢歸類翻，嗰部分我要 own 翻。係啦，令到佢自己可以有成長。如果嗰啲係唔屬於我嘅錯，譬如話先生婚外出軌，喂，大家都有婚姻問題，咁你用出軌嘅方法，咁梗係你錯啦，係咪？咁所以嗰啲我哋要歸還翻俾先生，即係將佢重建翻，係啦。咁第3個階段其實就係重整信仰同生命，係啦，因為好多時候其實即係離異人士咧，其實佢哋係。我覺得其實係一啲生命鬥士啊。頭先講可能嚟我哋呢一度求助嘅人啦，絕大部分99%咧都係一啲被離婚嘅人士嚟嘅。咁佢哋喺嗰個過程裏邊，即係經歷好大嘅挫敗啦，好大嘅苦難啦。咁佢哋都會好多時候 question 2樣嘢。第一就係咁，我嘅人生咪從此以後有個 black mark 咯。咁第2就係其實我嘅即係好似冇咗頭先講
red mark 之外，亦都冇咗個人生方向啦。嗯我以為人生應該係咁，但係其實唔係咁樣嘅時候，應該點咧？咁可能第二方面就係、當佢經歷咗咁多嘢嘅時候，其實佢會重新去諗個信仰代表啲乜嘢。係啦。個信仰對我嘅意義係啲乜嘢？有一啲時候咧，其實我哋係好矛盾嘅，即係對於一個有信仰嘅人，因為一方面我覺得呢個上帝好幫到我，但係咧另一方面我又覺得個上帝點解唔幫我？係啦，即係你明唔明啊？係啦，咁但係上帝夠大啊嘛，我又唔敢同佢講任何嘅嘢啦，即係我唔能夠同佢拗頸啦。咁於是乎咧，就我憋住喺個心裏邊咧，就係、我又要捉住神。即係保持同佢一定嘅關係，但係咧我又唔能夠去親近佢，因為我仲嬲緊佢。咁所以但係當佢哋去到教會嘅時候，其實我哋係相對，因為大家冇乜呢啲咁沉重嘅打擊，或者一啲咁特別嘅經歷嘅時候咧，其實可能佢哋根本大家就算我講咗出嚟，大家唔會明。係啦。咁所以亦都教牧同工自己都未必有咁嘅經歷，咁所以佢哋其實好少再去喺呢啲嘅位裏邊咧，去幫佢哋重塑翻佢哋嘅信仰。咁但係我哋第三年，其實我哋就係重整翻佢哋嘅信仰同生命，揾翻佢哋嘅人生方向，令到佢哋覺得令到佢哋去起碼知道，我而家呢刻係嬲緊神，我同上帝係有一個距離。咁但係我哋俾佢哋即係講咗出嚟嘅時候咧，你又發覺，咦係喎，佢哋之後咧個關係原來同上帝嘅關係慢慢親近翻嘅喎。咁其實我哋都幾多人咧，就係我哋開咗第三年嘅內容嘅時候咧，幾多人咧就係完咗之後咧就走咗去讀神學。係啦，即係被上帝去再次使用，無論到輔導加神學。定話係即係去讀啲面啊，即其實都有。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係一個藉住一個苦難，我哋點樣去重塑翻，令佢同上帝個關係可以更加真實，同埋即係嚟得正確啊！我講係啦，即係唔係好似以前好膚淺啊，或者咧係阿拉丁式嘅神燈嘅關係啊，或者係一啲黃大仙嘅關係，有求必應嗰種。所以嗰個我覺得成個過程係幫佢哋重新建立翻佢自己。甚至我哋都會有其實喺第二期我哋都會講即係講再婚呢個 topic。即係其實我哋成日話 dating therapy 係最好嘅治療嚟嘅，即係我因為失婚，可能我會覺得我自己不被愛啊，唔可愛啊，咁但係你一拍拖咧，對方愛你嘅時候，送啲禮物俾你，甜言蜜語嘅時候咧，你就覺得我又被愛翻啊，所以佢小組可以都參加，咁但係其實唔係咁樣，正正因為我哋對上一次婚姻失敗，甚至我哋有埋小朋友嘅時候，你更加要睇清楚。其實第二段婚姻你想要啲乜嘢？你揾緊啲乜嘢？如果你覺得其實你唔適合結婚嘅時候，咁倒不如你冇啦。即係我哋唔係話嗱，老實講，即係我自己都好保守嘅，我哋呢邊都未掂再婚嘅。但係咧，我又覺得有啲夫婦佢哋好後生離婚嘅時候，其實你冇可能叫佢一定唔再婚。咁但係反而我哋可能要 educate 佢，當你再婚嘅時候，你要考慮啲乜嘢？你要點樣去陪你嘅小朋友去經驗呢啲嘢？如果唔係咧，再婚其實只係嗰個離婚率咧會比之前更加高。係啦。咁所以係啦，即係我諗我係啦，即係我唔知答唔答到呢個問題。我覺得你頭先講咧，其實成個離婚咧，令佢哋同神嘅關係更加真實咧。呢樣嘢咧，我覺得係好值得我哋去講多少少，因為我又覺得始終我哋華人文化啦，就比較少 lament 嘅 lament，即係哀歌，即係譬如你有時係睇詩篇啊，睇啲舊約啊，嗰啲先知即係同神拗得好犀利噶嘛，我話你去咗邊啊？你唔等我啊？咁即係你睇以賽亞書好多都係，但我哋反而係冇咗呢樣嘢。即係我哋覺得我哋呢個乖乖女啊，點可以嬲神㗎？唔可以嬲神。但係其實神係可以俾我哋嬲㗎咯，
因為真係有時你發覺，哦，你一路同我講嘅嘢同我個經驗差太遠啦，咁冇理由唔問神，同埋我覺得嗰個 difference between lament 同埋所謂去 complain 就係你覺得係你錯啊，即係你誒，但係 lament 就係我哋捉住神，神你對我有咁嘅 promise 嘅喎，點解我而家有咁大嘅落差？我點樣去捉緊翻你？即係其實to some extent 約伯都係㗎，咁佢都直接係同神講佢好多嘅 frustration，但係神唔中意就係嗰三個朋友call 埋嗰啲嘅嘢，好 formula 咁啊，梗係你錯啦，梗係你犯罪啦。反而我覺得神係好中意我哋好真實咁去面對佢。Otherwise 我哋成日都係講佢想講聽嗰啲嘢，咁關係點會深入咧？同埋你頭先講，其實我哋都明白人性嗰個軟弱，有時。即係每個人都有一啲獨特嘅 temptation 啦，有啲人可能係性，有啲人可能係中意人 approval，有啲可能係好多種啦，甚至即係毒品啊各方面。我記得有一個 story 咧，有一個我嘅學生佢係喺無家者嗰度，即係服侍咗好多年，咁佢 try to 幫一個即係叫做老友記咧戒毒嘅，咁你知戒毒都係即係好困難。咁其實佢不斷食，又不斷想翻教會，又不斷想做翻好多嘅嘢。嗰個喺人嘅眼中咧，因為佢最後係 overdose 死嘅嗰個街友喺人嘅眼中呢個好失敗。你同佢糾纏咗10幾年，佢最後都係毒品過量去死。咁我呢個學生就好傷心啦，就為佢祈禱。喺祈禱嘅時候，佢睇咗一個 picture，就係咧喺佢個墓碑嗰度咧寫住。佢神俾佢嘅名係生命鬥士，生命鬥士係喺人嘅眼中，佢好似最後都係喺毒品裏面，但係原來佢一生佢都係不斷，佢試過好多次吸完毒，佢又想翻教會，佢又想做翻喺神裏面一個即係神嘅人，所以有時我覺得又唔可以淨係用個 outcome 去睇，咁佢最後係啊，佢都係離開咗，但係其實佢都係不斷想翻神嗰度，我哋。即係我覺得神都係好珍惜嗰樣嘢，所以即係如果按你呢個例子嘅時候，嗰個姊妹咪正係上帝所派，即係所差嘅天使去陪喺佢嘅苦難裏邊，即係你會揾到上帝嘅足跡，即係呢個姊妹其實就係上帝嘅足跡，上帝所差嘅天使嚟到陪佢走過呢一個嘅即係生命嘅歷程咯。你講得啱啊，即係其實我哋唔係睇嗰個 outcome。即係如果睇 outcome，其實係我哋好挫敗，但係我哋知道喺個歷程裏邊，神喺度咯。嗱，因為你喺呢個 ministry 都一段時間啦，其實你喺接觸教會嗰度，你覺得都超過10年啦，我記得應該係。有啊有。咁但係你覺得教會喺呢10多年裏面，你睇唔睇到教會其實都有好大嘅改變喺呢方面？面對有好大嘅改變，我自己覺得有好大嘅改變。咁當然都有啲唔喐㗎啦。咁但係我覺得好大嘅改變係，我記得我哋啱啱開始嘅時候，其實我哋都拍過好多教會嘅門。咁但係好多教會我諗係唔 ready 去掂呢一個 topic。係啦。咁疫情之後啦，我哋見到係多咗好多教牧同工求助。係啦，咁然之後我哋亦都見到，因為今年開始我哋推動緊守護婚姻嘅預防工作，咁咧就佢哋更加 buy 一樣嘢啊，我哋應該早少少開始守護或者幫助嗰啲嘅弟兄姊妹去處理佢哋嘅婚姻問題，經營佢哋嘅婚姻，咁所以嗰個求助者再多咗啲，係啦。所以我見到其實同以前唔同咗啦。以前可能大家都覺得啊，你唔好提呢樣嘢啦，呢樣嘢唔關我哋事嘅，人哋嘅事嚟㗎。咁但係而家譬如我哋搞一啲即係課程去教佢哋點樣同離異家庭去同行嘅時候咧，都多人參加，或者有好多牧者嘅參加。或者我哋搞公開講座，我哋搞夫婦小組，我哋搞同行即係離異家庭嘅同行小組。咁其實佢哋都會即係好快，仲快過我哋咧，就將我哋嘅信息啊、宣傳啊推咗出去。咁然之後真係見到好多弟兄姊妹嚟。
咁有啲人話係啊，牧師話一定要我哋嚟參加，一定要我哋見下你哋。咁但係我問翻佢嗰個係邊個嚟㗎？咁我又其實又唔識嘅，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即其實我覺得係有好多牧者係覺醒咗，又或者咧好多牧者其實過往佢哋因為教會嘅傳統，可能佢哋都自己其實真係唔係好識 handle 嗰啲嘅婚姻問題或者離婚，但係而家佢哋會改變嘅就係佢哋會主動求助啦，佢哋會去傾呢個話題啦。我哋舊年搞咗個婚姻研討會，都有我哋見到有即係80幾位牧者嚟參加，中間可能都係幾十間嘅教會嘅有啲甚至係成個教牧團隊過嚟。咁我覺得係其實佢哋係 ready 嘅，同埋佢哋係好有心想去幫弟兄姊妹嘅。不過就真係冇乜方法。係咁我覺得我哋即係其實我自己嘅一個感動就係而家就係個時間咯。即係神都興起緊好多唔同嘅機構啦，或者我哋都嚟緊都會同一啲大學啊，同一啲唔同嘅機構去合作，點樣去譬如即係我哋會其中一樣嘢咧，就係我哋會做一本夫婦嘅成長手冊。係啦，咁我哋甚至會做一啲嘅 research 去 prove 其實呢本嘢係咪真係幫到呢一啲嘅夫婦改善婚姻關係。咁我哋希望咧就可以令到嗰啲嘅教會真係可以喺教會裏邊有一啲嘅工具俾佢哋去公開討論、公開分享婚內事，係啦，婚姻裏邊嘅事點樣去經營婚姻。第二咧就係大家可以因為同行啊嘛。咁就變咗即係有個互相嘅 support、互相嘅守望咯。第三就係我哋都留意翻我哋即係嗰個婚姻健康度係啦。除咗我去學點樣去經營婚姻嘅即係知識或者技巧之外咧，我留意到我嘅婚姻健康度咧，我知道幾時要去求助，或者教牧同工喺帶呢啲小組嘅時候，佢發現咗呢對夫婦有問題嘅時候咧，佢都可以及早介入牧養，甚至轉介，即係出邊嘅機構一齊去陪伴呢啲嘅即係有出咗事嘅即係夫婦，咁令到成件事可以改變。即係我覺得上帝喺度做緊嘢，而教牧同工亦都 ready，弟兄姊妹亦都好，即係我哋希望做到個即係倡議就係弟兄姊妹知道自己婚姻有問題嘅時候，佢哋會願意去求助，願意去傾咯，係一個守口如瓶。即係我記得前嗰段時間我哋去教會做一啲小組啦，講到 Philip Yancey 啦，即係 Philip Yancey 其實有婚姻問題8年時間。咁點解即係喺呢8年嘅裏邊，點解冇人可以去察覺佢嘅問題？冇人可以去幫到佢哋。咁我都問嗰間教會，喂，咁你哋有夫婦問題嘅時候，你哋會唔會同弟兄姊妹講啊？咁佢哋話唔會喎。咁我哋識咗好耐喎，幾廿年嘅咯喎，個禮拜都見面喎，點解唔可以講？即係佢哋覺得唔 ready 咯。咁我話教會冇提咩？教會冇提啊，教會都冇講。咁我話你哋而家又講，而家講係因為你講嘛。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只要教會嘅教牧同工佢哋肯講嘅時候，其實弟兄姊妹係願意係 ready 去傾。但係咧好多時候教牧同工佢哋因為都講翻俾我聽就係我哋冇嗰個工具，我哋唔知道點樣去做。咁所以我哋希望 provide 一啲嘅工具。我相信即係其實都有好多嘅唔同嘅機構做緊嘅。即係我哋 provide 呢啲工具俾佢哋去討論，俾佢哋去明白多啲或者講多啲嘅時候，其實有好多嘢就會轉變咯。即係我覺得你嗰個工作咧係改變緊教會嘅文化，因為咧其實咧婚姻好多人唔係好敢掂。好似你咁講，我美滿婚姻嘅就梗係喺教會度因為大家都覺得話領導嘅人啊、牧師啊等等，但牧師都係人啦。咁同埋我覺得咧嗰個 vulnerability 啊，即係嗰個脆弱啦，其實真係要由帶領者開始咯。
帶領者冇可能佢婚姻10分噶嘛，冇可能嘅。當我覺得帶領者都唔介意將自己啲嘅脆弱去分享嘅時候，其實就會改變個文化，以至弟兄姊妹唔係話淨係睇唔好嘅一面，但係都係好真實咁去睇去面對一啲嘅問題咯。咁同埋當然唔係話樣樣嘢都要全世界知，即係起碼如果你教會翻咗幾廿年，連一兩個可以婚姻及分享咁深入嘅問題都冇，我哋真係要反省咯。我哋華人教會真係要反省咁都係其實弟兄姊妹係好，我覺得佢哋係好 ready 去講，真係好 ready。所以教牧嗰個帶領啦，同埋佢哋都要自己俾福音轉化啦，因為其實唔係去 maintain 一個 front，我哋咁好，其實我哋所有嘅義都係嚟自神啦咁樣。咁或者譬如聽到即係過去你哋個 ministry 都見到教會好大嘅轉變啦。咁頭先你甚至講話去到你哋第3期嘅有啲個生命好大嘅改變，甚至去讀神學咁樣。咁我都想即係聽下你有冇啲真係其實即係受到福音更新同埋重建生命嘅故事啊，都可唔可以喺最後俾少少嘅鼓勵同埋盼望，令到咧好多我哋喺教會裏面好避咗呢個問題，其實神要掂你嘅時候咧，神會繼續同你行嘅。可能係一個好大嘅 disruption， 但係可能嗰個正正就係我哋需要生命需要嘅 disruption。我諗其實好多我哋嘅例子嘅，咁我諗其中一個我印象好深刻嘅咧，就係嗰位姊妹其實佢原生家庭都有好多問題嘅。咁進入婚姻裏邊咧，即係我諗原生家庭嘅問題，其實正正係帶入去婚姻問題，令到佢哋嘅婚姻出事。係啦，咁到出事，即係出事嘅時候，其實我諗兩個都喺嗰個婚姻裏邊有不忠啦，試過復合啦，咁但係到最後大家都決定分開嘅時候咧，其實係帶住好多好多嘅怨恨，好多好多嘅敵視，返到教會裏邊，其實其實佢喺嗰段時間，我記得佢係轉過好多間唔同嘅教會。咁弟兄姊妹都唔係好幫到佢哋咁樣，係啦，或者教牧同工都未必真係可以知道點樣去幫佢哋咁樣。咁嚟到我哋呢一度嗰3年嘅時間咧，頭1年真係怨婦嚟嘅，即係我形容即係哇好多投訴啊，好多鬧嘅前夫係點樣啊。雖然佢知道佢自己都有錯嘅，咁但係就好多好多鬧啦咁樣。咁但係去到第2年，當年我哋淨係得2年時間，即係兩個階段，冇第3階段。咁第2階段嘅時候，我哋最後係講差唔多去到一半嘅時候啦。佢就同即係我諗有啲嘢上帝係轉化咗佢。佢以前咧講就係佢覺得見到佢先生咧，就係見到佢前面憎佢後邊，定唔知見到佢後邊憎佢前邊啦。咁總之憎到佢死啦。咁但係嗰段時間佢自己嘅一個反思就係係即係就算個婚姻真係丈夫即係錯，咁但係就算佢錯99%。我都應該有1% 要 own 翻。咁佢 own 到呢樣嘢嘅時候咧，同埋因為嗰段時間佢嘅小朋友出咗事，好多好多情緒啦。咁所以佢都唔知道點算。咁at the meantime我哋鼓勵佢你會唔會即係始終起碼呢個先生係愛個小朋友嘅。咁會唔會即係都邀請佢一齊翻嚟我哋一啲公開聚會啊咁樣？咁佢就邀請咗，哇好好喎！即係跟住嗰半年時間，佢哋兩個係一齊出席我哋嘅公開聚會，小組就冇入。當時我哋都好似未有男士小組，咁出席我哋個公開聚會啦。咁到最後點咧？即係佢哋兩個係關係上邊係梳理到和解到嘅，係啦。咁但係大家都係決定離婚嘅，但起碼咧佢哋能夠將嗰個互相指責啦，嗰啲嘅苦結啦，或者夫婦之間嗰啲嘅即係問題咧，係梳理到好多。
咁所以咧佢哋就可以真係做到 co-parenting 嗰部分。咁頭先講嗰段時間其實都係正值係佢仔仔即係有青春期啦，係啦，經歷緊青春期啦，咁所以咧就出咗好多行為情緒問題。咁嗰個最後佢哋兩夫父母咧就係商量咗之後咧就係決定俾個仔跟爸爸去咗外國。係啦，咁喺嗰度都即係爸爸其實都有留翻間房俾太太，或者歡迎太太隨時即係過去探個小朋友，或者俾錢個仔每年翻嚟即係都探媽媽咁樣。咁我覺得呢一個其實係一個好好嘅見證，就係好多時候我哋話要做 co-parenting， 但係夫婦嗌到七彩嘅時候，其實係冇辦法做到 co-parenting。但係佢哋因為即係我哋一路喺度幫緊佢哋嘅時候，佢哋其實係做得到。第二咧就係佢即係為咗最後為咗小朋友嘅緣故，佢哋真係化解咗，即係連我個仔我都即係心頭肉我都可以俾你帶走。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係真係為咗個仔着想，佢哋做出呢一個決定咯。係。咁第三咧係呢件事之後咧。咁個太太慢慢就開始喺教會裏邊定咗落嚟啦，受洗啦，然之後受洗我唔記得佢係之後定之前，但係咧個太太最後係去神學院裏邊去裝備自己。佢唔係一個讀書好叻嘅人，不過佢有個恩賜咧，就係佢聽到咧寫嘢真係好快。我哋呢度聽完咧，佢將所有嘅撮要全部寫晒出嚟。同埋有好好嘅帶埋，即係好多反思嘅問題喺裏邊。咁所以佢就同埋佢冇乜錢嘅，咁所以佢去咗一間係好出名但係唔收費嘅一間神學院裏邊咧，去讀神學，然後幫助翻即係周圍嘅弟兄姊妹啊咁樣。咁我覺得成件事係從一對雖然離咗婚，但係可以從一對怨偶到慢慢和解。可以 co-parenting， 令到個小朋友少啲嘅夾咗喺中間嗰種承受嗰種不必要嘅傷害啊、影響啊，到最後個太太可以喺信仰裏邊重新扎根，甚至去讀神學，裝備自己去祝福翻周圍嘅人。我覺得所有即係成件事係即係好經歷到上帝啊，係啊，即係其實係冇人做到。你話係咪風雨做咗好多嘢都唔係？但係佢哋需要有一個平台，其實係幫佢哋慢慢去梳理佢哋裏邊咁複雜糾纏嘅經驗，或者嗰啲嘅情緒，令到佢哋嗰啲嘅結可以慢慢解開。我哋都試過有一啲夫婦咧係離咗婚3年，但係嚟到我哋呢度，俾佢哋有機會再去講翻佢哋嘅婚姻問題嘅時候咧。4個月已經復合咗，你記住我係離咗婚3年，然之後咧就嚟咗我哋呢一度4個月，加埋即係咁當然加埋好多，我諗係佢哋嗰個轉介佢哋嗰位義工，其實係佢哋佢哋仔女嗰個幼稚園嘅一個宗教主任，一路係關心佢哋啊，幫佢哋做好多嘅輔導啊，上帝又係透過教會或者透過我哋兩個親子嘅講説話，令到成件事佢哋係可以復合到咯。即係如果冇咗呢個平台嘅話，可能佢哋就永久分開咁樣。咁所以成件事，我覺得我哋睇到就係其實唔係風雨做咗啲乜嘢，而係我哋喺嗰個過程嘅裏邊，我哋有冇陪伴佢哋走過呢個艱難嘅時間，讓佢哋去經歷翻上帝，讓佢哋喺無論最後離或者唔離，佢哋重建婚姻，即有冇足夠嘅過程去陪伴佢哋，幫佢哋。咁呢一個我覺得係其實教牧同工都可以做得到。咁當然需要接受裝備啦。咁呢一個我覺得其實係教牧係有盼望嘅，而弟兄姊妹你哋經歷緊離婚嘅時候，其實都係有盼望。所以你接觸嗰啲或者你哋嘅受眾咧，除咗係教會裏面嘅弟兄姊妹，亦都可能有冇返教會嘅弟兄姊妹，係咪亦都有未信嘅人㗎？會唔會㗎？冇錯。所以你哋有嘅，即係我諗我因為我本身都係傳道人啦，咁所以我有個即係蒙召嘅心志，就係我要做城市宣教。
係啦。咁所以我睇我哋嘅機構其實係一個好似一個 bridge，即係一個橋梁。以前就派米派奶粉去帶弟兄姊妹信耶穌。咁但係而家其實物質上面，我覺得我哋其實而家呢個社會係好豐裕嘅，但係心靈裏邊嗰種嘅空虛，嗰種嘅缺乏，遇到嗰種嘅婚姻同家庭問題，其實係真係需要有人夠吉士入去，即係去陪伴佢哋，去幫佢哋，以至到佢哋見到神嘅時候，佢哋會信咯，係啦。咁所以信嘅人，我覺得我哋一定係歡迎嘅。就算信咗嘅人咧，我覺得喺個咁大嘅衝擊裏邊咧，其實佢哋嘅信仰係好危乎，好 shaky。咁所以我哋其實都要幫佢重新建立翻嗰個信仰，以至到佢哋能夠去即係再次企翻喺神面前，去無論係同恢復同神嘅關係啦，抑或佢哋去即係幫周圍嘅祝福周圍嘅弟兄姊妹。其實我即係睇翻咧，即係離婚都好似係一個曠野咁啊！即係我哋好多時遇到嘅苦難啊、危難啊，無論可能財困啊，甚至病患啊。但係我好緊要咧，喺嗰個嘅曠野裏面，好似你咁講，其實我哋如果係按住神嘅意思受苦咧，我哋就唔會生出懊悔啦。嗱，如果我哋按住世上嘅意思嚟到受苦咧，我哋就即係得條死路嘅啫。咁所以，我覺得你哋個工作好重要，就係你哋嘅陪伴係 make sure，就算佢哋嘅受苦都係按住神嘅意思咯。因為好容易咧，其實咧，我哋而成日都話啊，你唔好浪費你嘅癌症啊，你唔好浪費你個苦難。其實我覺得離婚都係咯。雖然可能好似你咁講，係成咗定局，你最後都係離婚，但係喺裡面，我覺得你能夠按住神嘅意思去受苦，佢嗰個嘅結果真係好不一樣，亦都俾人睇到盼望。我覺得其實教牧同工都應該有盼望嘅，即係我覺得你夠吉士咧，入去陪嗰對夫婦咧，其實神都有好多恩典同埋教導。即係我頭先一開始嘅時候，我用平凡人去形容自己啦。我覺得其實喺嗰個過程裏邊，我對婚姻都唔了解嘅，可能我都有個成長故事。咁但係正正係呢10幾年嘅裏邊，上帝即係點樣去保守我，或者俾我有智慧能力去即係處理呢啲嘅問題。其實我係一路學緊嘢，係啦。咁所以如果教牧同工你有吉士去陪伴嘅時候咧，你願意去陪伴，神就會俾智慧能力俾你，係啦。即係所以唔需要擔心嘅。好啊，好多謝你嘅鼓勵啊！我都好欣賞風雨，因為我好相信咧，你哋呢10多年嘅旅程都唔容易嚇。但係好似你咁講，平時我哋冇乜嘢嘅時候，真係經歷唔到神嘅。反而你願意行入一個可能覺得哇好 messy 喎，好困難嘅地方。好老實講，真係有時我身邊都有唔少即係離婚嘅夫婦，真係覺得好冇盼望嘅。佢哋講到嚟緊㗎啦。但係我又覺得嗰個唔係盡頭咯，死咗都可以翻生喎。Not necessarily 佢哋唔離婚，但係我好相信，如果願意喺神裏面行，佢哋一定可以繼續行出非常豐盛嘅生命。其實離婚真係一個非常普遍嘅問題，我哋千祈唔好當冇事發生。我就覺得好多時喺教會就好似點解香港人咁多離婚，喺教會又好似冇乜見到咁咧？咁可能就發覺係啊，即係可能發覺有啲婚姻有問題嘅夫婦，佢哋慢慢好似已經唔返教會咯。可能你已經再見唔到佢哋。我希望教會係一個可以擁抱受困同埋病患嘅教會咯，唔係淨係嗰種好似我哋頭先講身光頸靚嘅人咯。呢個絕對我相信唔係教會嘅意象同初心咯嚇。好，同埋我哋唔做嘅時候，其實我諗都會出咗一個狀況，就係我哋嘅下一代，即係其實而家嘅 data 係話緊俾我哋聽，我哋嘅下一代結婚率係越嚟越低，係啦。咁所以我哋唔去做好我哋嘅守護工作嘅時候咧，其實真係即係我哋嘅下一代，即係我哋點樣去牧養佢哋咧？好，再次多謝你。繼續祝福你風雨同路人，你哋繼續喺香港，甚至 beyond 香港啊！我相信你頭先都講起，去完加拿大，去完外邊好多個地方都非常非常需要。好，多謝晒，拜拜。
下一集嘅嘉賓，我哋請嚟陳文康弟兄，資深傳媒製作人。